話說咧，我1年前咧就拍過一條用唔知係咪200蚊喺美照買5套衫嘅 challenge 啦。咁而家事隔1年咧，我就決定要嚟拍第2集。但係今次咧就唔係喺美照買衫，因為太悶啦，又喺美照買衫。今次就會轉咗係 Second Street 度買4套嘅 outfit。其實我之前咧去過睇大概啲衫嘅價錢咧，都唔係好平嘅咯，即係都唔係好似美姿咁樣10蚊2蚊可以買到一件。所以咧，今次我個 budget 咧就會 set 高多少少啦，咁就係用500蚊喺 Second Street 度買4套嘅 outfit。Second Street 到咗啦，噔噔。我一嚟就見到呢個波點啊，但係佢唔係我嘅，就啱嚟嗰陣時已經揾到啲我中意嘅衫，即係我擺咗一個隱蔽啲嘅位，睇下而家仲有冇先。冇咗啊！喂，Adidas 喎。我覺得幾好啊呢個，即係有啲 vintage 嘅感覺，都可以加條嘢。最近韓國興呢隻色嘅，之後下邊可以襯條裙，係55，即係呢個35。不過其實比我想象中平，我有豹紋袋喎呢個係120。我係有錢剩嗰陣時可以睇下啲袋。啱揾到一條呢個韓國全新嘅牛仔褲，但係佢係媽冇着嘅。不過因為佢好靚，所以我照要啦。咁樣一套，我呢套係最靚嘅，呢個70蚊啫咁樣一套。而家暫時就係襯咗2套啫，哈哈哈哈！好似街市買餸嘅衫，其實咁樣都幾好啊。就咁啦，3套。同埋我見到個袋咧幾靚。Amy 嘅袋，你覺得點啊？已經買完，呢個係430蚊，就係冇我想象中咁貴咯，所以係500蚊係超級之輕鬆。即係等而家去俾錢。好，而家430蚊，走完，拜拜。Hello， 呢個就係今日着嘅衫，發覺。我係用剩咗成70蚊咁多，呢度着呢一件嘅粉紅色，類似恤衫咁樣嘅衫啦。佢係啲咁樣嘅絲質嘅質地，咁但係咧佢入邊係有多一件打底啦，所以咧呢個位就唔會透。我所以就連埋一條咁樣嘅帶，綁個蝴蝶結喺度咁樣咯。就係咁樣啦，佢係遮到啲肉噶咯，係完全唔會覺得自己肥。下身咧就着呢條灰色嘅裙，我好似上年嘅美姿挑戰咧都係買過一條咁樣嘅灰色裙，但係呢啲灰色裙真係好百搭啊，同埋咧 Second Street 入邊嘅下身咧唔係好多，咁所以咧我今次買得比較少下身。佢嘅版型就係咁樣，佢個質地係有啲咁樣風褸嘅質地，同埋好厚實。之後咧就會着呢個灰色嘅 warmer， 佢遮翻我個小腿。之後今日會孭嘅袋咧就係呢一個 vintage 嘅心繫袋，咁就襯翻今日成個嘅 vintage 心繫日系少女嘅 look。排咗啲對，但係想講咧，佢個底咧好平啊，之後咧行到嗰陣時好似冇着鞋咁樣咧。用上次嗌盤肚炸之後咧，今次我已經學精咗，就淨係嗌咗個大佬加燒賣。哇，好搞笑啊！我覺得平時一個係唔會咁樣拍嘅，驚尷尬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下面望到個人，我喺度聽到之後就。
print 完嘢咧就翻屋企食飯就溫下書咁樣。雖然係 open book 嘅 quiz 啦，但係我完全冇睇過啲 lecture notes。Day 2，今日着嘅衫，首先咧就會着呢一件我第一眼已經睇中咗嘅 vintage 短袖白色衫。佢呢件真係好靚啊！跟住下邊有少少咁樣嘅裙擺喺度，少少 elegant 嘅感覺。之後咧褲咧就會着呢條，即係呢一條 Made in Korea 嘅長褲咯。我買嗰陣時咧，佢仲要係未剪牌，即係全新嘅，係超級無敵爆極長咯。對我嚟講，所以我應該會摺好多下褲腳先着得落。之後咧條頸呢個位咧實在太空啦，咁所以咧就會加一條呢個，因為佢有啲長，所以我會翹2個圈，即係成個 look 就好夏天春天嘅感覺。今日會咩嘅袋咧？就係呢一個，因為陣間有呢個 open book 嘅 quiz 啦，之後咧我就帶咗成扎嘅 lecture PowerPoint 翻去，所以咧用個大啲嘅袋。哇，其實都幾重下。排咗呢度喺大阪新買嘅Puma白色。啱 quiz 完之後咧，就上多咗陣堂啦。而家就落堂。Hello， 今日係 Day 3，呢個就係今日着嘅衫。係今日就要中意着呢件核突綠色嘅衫。佢就係一件 oversize 嘅藍綠色衫。我原本咧唔知點解我買嗰陣時覺得佢係韓國好興嗰種 teal blue 啦，佢完全唔係嗰隻色嚟嘅，唔知乜嘢牌子嘅衫。佢個袖咧，你見到都係勁長啦，之後就顯得我係極 A 字膊，咁所以咧就要摺一摺個袖。下身就會着翻呢一條勁百搭嘅灰色裙，就係咁樣。啊，點算啊？得唔得㗎？啊，佢帶翻呢一條有個收數腦袋喺度嘅皮帶，再加條 muffler 喺度，呢條黑色嘅 muffler， 會唔會好奇怪咧？點解好似有啲奇怪咁樣嘅？唔理啦，着晒成套先算啦。一個 warmer 喺度，就係咁樣。之後咧就戴頂帽喺度啦，因為今日係落緊超大雨啦，啱啱咁，所以咧個濕度係超級之高，戴頂帽咁就唔使驚個頭會塌。袋同埋帽咧都係用波點。啱啱照咗鏡咧，發覺有 muffler 嘅話咧會有啲太多，同埋好熱啊，咁所以咧就咁樣，之後再孭埋今日嘅波點袋，咁樣。今日着得有啲似讀 art 嘅人，其實可能純粹因為頂帽。試下啲新嘅顏色同埋新 style，好似都幾好。哇，好樣！唔係啊，抄我着呢啲咁樣嘅鞋。我呢對100，呢對149啊！我哋未食嘢，好肚餓。好啊！揾下先生。我哋橙色啊！我真係唔中意佢啊！你有開始講廢話？你嗌咗呢個明太子嘅意粉，係喎，真係好細嘅喎個拳頭。哇！之後仲有我哋嘅 pizza， 好好你可以喺呢度做。好香，好香，又講先。各位，我哋啱啱買完嘢，其實係佢買嘢。我已經即刻換咗咯，係呢套係新嘅呢件衫。呢件衫係新嘅，跟住呢度白新500蚊，我買咗20蚊。新呢件係Hello， 今日係 Day 4最後一日，呢個就係今日着嘅衫。
點解好似有一件唔係喺 Second Street 買嘅衫呢？就係因為我喺 Second Street 度揾唔到啲純色嘅白色 T 啦。咁既然我屋企都有一件啦，咁點解我要喺 Second Street 度揾呢？迫不得已地要着翻自己嘅衫。呢件係 Uniqlo 度買嘅，我真係幾推介大家買咯，尤其是係矮人咧。對啲高人嚟講，佢應該係 crop top 嚟嘅，但係咧對我呢啲矮人嚟講咧，佢係 baby T 嚟嘅咯，所以我係極度推介矮人買呢一件。佢就係咁樣咯，同埋咧佢係有少少周腰嘅咯。褲咧就着翻我喺 Second Street 買嘅嗰條牛仔褲，之後咧就會着呢一件咁樣嘅紗裙，原來佢係 GU 嘅咯。就係咁樣，呢個就可能束翻條皮帶。袋就係孭呢一個，呢個都係之前喺 GU 度買嘅。今日着嘅衫，呢個真係我人生食過最好食嘅雞胸肉，可能係因為我自己煮得難食，我自己煮呢隻好難食，都好好食，一定要揀呢個黑椒味。走啦，原地返屋企。我最尾諗咗半個鐘好啊，之後決定唔買咯，因為佢個藍色咧好靚啦，但係又唔係特別好襯，但係288蚊又有少少貴啦。我有個 friend 係180幾蚊啦，所以我可能買韓國嗰個。